我哋愛去空軍啊，空軍嗰度係 open for public 入啦，但係我又聽到好似愛註冊，但係我哋唔知啊。依家我哋過去蘇班嗰度大門口空軍嗰度睇下係咪可唔可以係public啦？如果唔得嘅咧，我哋就 plan B 啦。如果入唔到就 plan B 啦。不過應該會入到啦，咪嗰度有一個空軍嘅人，我有 contact 咗，我哋會打電話去同佢傾睇入唔入到。所以我特登介紹呢檔豬肉丸粉喺 Cheras Fat 樓底下嘅粉豬肉粉，唔錯啊，幾好食啊！你哋影下，幾靚啊！呢度係 Cheras 啊，唔錯啊，豬肉丸粉，老闆好生意啊呢度啊今日啊，做咗幾多年？10年啊！哇，好嘢啊！咁後生啊，做咗10年咯，你咪好後生啊做？20幾歲就出嚟做啊？依家你30幾歲哦！哇，年青有為啊！娶咗老婆未？娶咗有幾多仔女？一個啊！誒呢條 Cheras 叫咩地方啊？阿布基亞擔 ，OK， 唔該你做生意啊 ，OK 啊，嚟啊，介紹下啲拜哥啊，咁啊我哋有50幾架，50 puluh lebih，你睇下啲拜哥，什麼睇高英，呢個就阿摩，我哋阿達叔好耐冇見啊，變咗急黃咗啊，全部錯急仔啊，我哋啲重機行埋喺邊啊，越南翻嚟啊，有儲到越南妹翻嚟冇？哦，誒啲急黃嚟嘅，急黃。他媽錯160啊，1300都追唔到啊！俾人開玩笑啊！你係坐咩車？啊，360係咪？368呢個坐368。哎呀，呢行高英邊個㗎？75號添喎，咪咪笑嘅，邊個咪咪笑嘅？新車啊，舊車啊呢頭，你看都差唔多180幾千喎，係哦。誒唔可以講呢堂車啊，淨係講呢個 box 啊！如果你另外買都係20幾千啊！你梗係唔知啦，你俾晒180千，好重喎！你嘅 suspension 有行電㗎喎呢堂，你愛開電開翻高多少去？如果唔係係咪成日浪底嘅？因為呢輛車係走 highway 嘅，有啲有行電，有啲冇行電。如果冇行電嗰啲成日浪底嘅。我哋阿財哥、財嫂，恭喜你哋買新嘅高英。哦 ，Rolls-Royce， 阿 Sam， 阿 Sam。跟住我哋阿 Patrick、阿 Kerry， 一個個噶。阿虛嗰日去泰國好聊啊，幾時帶我出去聊？有機會一齊去聊啦。阿虛啊，五頭髮啦。阿虛、阿卡羅係咪啊？啊，有嗰度嚟介紹下。幾多幣噶？哇！呢度仲有一大班，我哋嘅咩 MyWin 係咪啊 ？MyWin、阿浩、阿傑啊。我哋阿 William、阿樂，呢個阿 David 係咪啊 ？Andy， 啊嗰隻太多人咗。阿 Tony、CC 亮，啊嗰度，哇，好勁啊 ！Kevin、Alex、阿 Licky， 呢啲未見過新人嚟啊！好榮呢個新人嚟嘅，呢個阿醒，呢啲新人嚟嘅，阿東。呢個阿 Ben， 哦，今日呢個有阿 Ben 冇出現，呢個第二個阿 Ben 新人出現。阿 Tony、阿鵬、阿 Tim，OK 啦，差唔多齊噶啦，嗬，仲有邊個？喂，啊呢個都係新人嚟嘅呢個。冇啦，我粉絲，我有follow你嘅，我follow我噶，你同打下招呼啊，我粉絲。未介紹下你叫咩名 ？Jackie， 都旁邊都係噶啦。OK， 5 minute 吹雞咯 ，OK， 我睇唔到啊，嗱跟我個底啊流風喎，啊仲有阿 Steve Long 啊喂，打招呼阿 Steve Long，Steve Long，Steve Long 啊，準備完畢啊，5 minute啊，跟住啊嗱看咯，我哋底啊 OK 冇，阿劉峰啊，前片啊，冇得啦，你得嚟睇下 check 下睇啦。冇風，我陪你打過去，打油打埋。攞去浸水啊，輕微流啊。哦，好奇怪喎，真係。咁啊 ，OK 啦，我哋敬請留意下一站就係蘇班機場空軍基地嗰度見面。OK， 拜拜。我們這裡過去 TUDM Subang 35公里。今天空軍基地開放，所以我們騎摩托過去參觀。我們與怡保的 HPMC 哈雷約定在蘇班見面。敬請留意下一站，拜拜。